人哋嘅翡翠越大越貴，你嘅想出手，但又冇人要。咁好多姊妹咧興沖沖咁買咗翡翠，戴咗幾年想出手，結果發現當年花幾萬蚊買嘅，而家幾千蚊都冇人要。唔係翡翠跌咗，係當初買嘅時候就冇買啱。今日我就想將邊啲翡翠會貶值，邊啲翡翠越放越值錢講清楚，唔係要打擊邊個，係希望大家以後咧唔好再踩同樣嘅坑。邊啲翡翠5年後會變成廢品？先講第一種，就係種亂嘅翡翠嘅種決定咗佢嘅壽命。種老嘅翡翠結構緻密，越戴越潤；種亂嘅翡翠咧結構鬆散，放耐咗就會變種，發黃發光，失去光澤。你買嘅時候睇住仲可以，3-5年後面目全非。呢啲料行家從來都唔碰嘅。第二種就係個底子邋遢嘅，底子乾巴巴，有棉水或者甚至會雜亂，總嘅嚟講唔乾淨嘅呢種。呢啲嘅翡翠，不論你嘅顏色有幾綠，雕工有幾花巧，攞喺手裏邊就係冇精氣神，佢唔會話越戴越好睇嘅，只會越戴越嫌棄。第三種咧就係有裂嘅，唔係石紋係裂。我講嘅咁裂紋咧就會影響翡翠嘅結構穩定性，甚至乎可能會碰到佢嘅時候就直接就斷開。而且有啲裂嘅翡翠咧喺行家裏邊嘅價錢直接就打骨折噶啦。你買嘅時候可能會覺得唔係好明顯冇關係，但係想出手嘅時候人哋一眼就睇得出。反過嚟咩嘅翡翠先係硬通貨？咁第一種就係種老啦，種老嘅翡翠佢結構緊密、光澤內斂，越戴越光亮，就好似玻璃種啦、高冰種，哪怕唔帶色嘅，放幾十年都一樣有人搶住要。咁第二種咧就係色正嘅翡翠，顏色偏灰、偏藍、偏暗，永遠都入唔到收藏級噶啦。記住一句話，寧可種好色淡，都唔好要色濃種差。咁第三種咧就係器型要規整，手握要圓潤飽滿，蛋面要鼓。無字牌咧要方正厚實，素面嘅嘢咧最考驗就係個料啦，亦都係最保值嘅。第四種咧就無裂無雜，呢一點咧就唔使多講啦。一件翡翠種水色再好有裂都係跌晒價噶啦，買嘅時候一定要打燈睇清楚。好多人第一眼就睇綠，但係好多綠嘅翡翠種亂，底子邋遢，裂多，戴2年就會發灰啦。記住，種水係骨架，顏色係衫，骨架撐唔起嚟，個衫再好睇都冇用。翡翠唔係快消品，佢係可以陪你一輩子，甚至乎可以全家嘅嘢。我哋做翡翠咁多年咧，最大嘅感悟就係真正嘅好翡翠從來都唔怕時間。你手裏邊嘅嗰塊翡翠已經戴咗幾多年呢？佢而家變成咩樣？不妨喺評論區話俾我聽，我幫你哋睇睇佢可以陪你行幾耐。關注前線，青翡翠唔踩坑。